呢個咧立法會議員啊，呢個新議員啊，江文慧啊，笑口噬噬江文慧啊，佢講一啲咩咧？佢話喂，我哋要搞一啲文娛活動俾大埔宏福苑嘅災民。我話人哋啱啱冇咗個家園係嘛？你而家唔係傾係咪原地重建？你唔係傾一啲有建設性嘅嘢，然之後點樣安置啲災民啊？你而家係講喂搞一啲文娛活動，係咪搞笑啊，大佬？喂，真係你讀咁多書，你之前亦都代表咗香港攞咗一個奧運金牌。嗰陣係真係上咗神壇，我都好 admire 你，好欣賞你。但係咧喺呢幾年啊，去完馬會之後咧，我唔知係咪馬會有啲咩俾咗你吃啦嚇。咁啊，即係我見你講嘢都好似好奇怪啊，大佬。你除咗喺度傻笑之外咧，你講嘢嘅內容咧都係好特別啊。即係你唔使周圍同人講話，喂，你係好想生仔㗎嘛，係嘛？你男朋友都好似未有嘅時候，你講咩生仔啫？好啦，人哋已經係好慘啦，係嘛？即係已經冇咗家園啦，你仲走嚟講咩？搞啲活動俾佢哋？喂，大佬，佢哋都唔會想參加啦，係咪？即係我唔知啦，即係大家係點樣睇咧？其實我睇到啲留言咧，都不停係咁鬧佢，話佢，咁我覺得都係正路喎，係嘛？即係你笑咩咧？係嘛？呢個立法會議員一個代議士，代表住旅遊界。香港啊，講緊而家經濟已經唔係好啊，嗰啲旅客亦都咁少，係嘛？你就做實事啦，係嘛？你自己諗唔到嘅，問下人啦。我覺得你而家首先要搞咧，就係咧，你整個腦個邏輯啊，你講嘢嘅邏輯啊，唔好笑啊，講嘢要有建設性啊嘛，唔係俾你亂噏噶嘛。咁我唔知大家係點樣睇下江文慧小姐啦。好啦，大家咧記住留言嘅時候口下留情啊！好，我係商道 James，加油啊！